Hello，大家好。今日我哋翻到嚟我哋影片，我哋講一講呢一個剪片程式，我哋一齊嚟睇一睇啦。不如好，首先第一個呢，我就未 download 咗，而且我都 download 咗兩個噶啦。第一個個名就叫做呢一個嘅，好，揾一揾先啊吓，等我睇下先。DA INCIRESOLVE，好，揾到啦。咁就要注意呢一個嘅所有我哋今集介紹嘅軟件呢，都係免費嘅，而且係可以喺 MacBook 裏面用到啦。當然 Microsoft Office 都可以嘅。咁我哋睇一睇先。首先呢，你上網揾呢一個啦，個樣就係應該係咁樣啩，係咪呢個其實？我唔知係咪呢個喎。呢一個 14，咁就撳入去啦。其實係咪免費啊？我想講，咦唔係喎，佢呢一個就唔係免費嘅，佢係需要好貴嘅價錢喎，但係好似有免費版本啦，當然就呢一個應該係免費啩。我哋試下可唔可以 download 到落嚟先啊？我唔需要翻譯啦，多謝啊 Google。我哋試下可唔可以 download 呢一個落嚟，下載佢，下載啊，要重新嗰個。下載呢，咁我哋就睇一睇，咦，咁乜鬼啊你？係咪下載緊噶啦？我想問，你做乜又幫我翻譯啊？我都話唔使翻譯咯，做乜鬼嘢啊你？咁呢一個呢，就係一個比較出名嘅一個軟體啦，咁就係一啲專業嘅剪片師都會有用到啦。咁呢一個免費版本有限制嘅，淨係可以輸出呢個 SD 啦、HD 啦，同埋Ultra HD 啦。不過呢，我認為其實都足夠啦，咁樣係。佢其實好實用嘅，佢嗰個免費啊，唔係啩？要打咁多垃圾落去噶？好，咁我哋又唔試啦。好，下一個繼續睇。下一個呢，就我有 download 過啦，應該可以開俾大家睇，就叫做 OpenShoot。OpenShoot 呢，其實係一個開源嘅，咩叫開源呢？啊，即係一個比較係多用途啩，可以話係叫做嘅一個剪片嘅 Apps 啦。咁我哋就揾下啦，OpenShot，OK。咁佢就唔係淨係 MacOS 啦，咁就都可以揾到佢噶啦。我哋就免費嘅呢個，佢所支援嘅功能呢，就係一日一咁增加啦，而且仲有一啲音軌啊、動畫關鍵鎖啊。嗱，呢一個就係佢個樣啦。嗱，你見到佢啦，係支援咗呢一個 Linux 係咪 Linux？要注意咯喎，佢呢度講 Windows 32委員嘅呢就 download 唔到啦。咁我哋就直接開俾大家睇啦。我 download 咗嘅，因為已經。我哋首先要去翻場面啦，係咪先？去場面 PhotoShoot 係，我都唔知道自己乜鬼，求其改咗個名。咁我呢度呢一個咧，另外一個我哋應該有介紹啦，PhotoShoot 啦，就係呢一個啦。跟住開啦，咁我其實下面已經有咗啦。咁我喺下面揾翻佢嗰個嘅檔案就得啦。PhotoShoot O Video 係啦，俾大家睇一睇佢個樣，大概係點樣嘅。打開先啊。有係咪撈緊噶啦？我想問問，應該係啦嘛？撈緊未噶你？等我試下再撳多一次睇下得唔得先。好，
有啲問題，開唔到。威劇啦，威劇，哦，開唔到啊！無法打開，因為冇回應。好啦，咁我哋由於呢一個有啲微妙嘅呢一個，考慮清理垃圾啊，我唔使啦，多謝，冇垃圾喎，多謝啦，唔好彈啲垃圾出嚟啦。顯示通知啊，封鎖你啦，梗係。咁 OpenShoot 我哋介紹完啦，我哋介紹呢一個咧叫做 Shortcut。Shortcut 咧，其實就係一個嘅跨平台嘅開源軟體，但係佢同呢一個 OpenShoot 有啲唔同嘅咧，就係 Shortcut 嘅使用界面咧就比較簡潔喎，而且咧個樣，開咗啦。呢一個就係 OpenShoot 嘅畫面啦，咁我哋就拜拜先，唔好理住。輕咗機啦，而家係咪衰啊？輕咗機啦，輕咗機啦。去翻呢一度先。我哋應該係去嗰度，我哋係要去嗰度，唔係呢度。係 Shortcut，我哋揾一揾 Shortcut 先啊吓。咁唯一特別唔同咧，咁 Shortcut 咧其實係支援呢一個 4K 影片嘅剪輯噃，而且仲提供一系列嘅免費影片效果，例如呢一個嘅合成啦，同埋轉換等等。Shortcut Homes 啦，繼續揾呢一個就係個網頁啦。我哋乜都睇唔到啊，好似依家係 hang 咗機啊，定係佢 load 緊啊？load 緊。嗱，你入到網頁咧，之後撳 click to download 啦，咁就可以 download 到呢個 shortcut 噶，而且佢係免費啦，跟住又可以做一啲好多嘢啦，咁我哋就唔睇住啦。好，下一個我哋要介紹咧就係呢一個 Blender，係 Blender。呢一個 Blender 咧，一般人俾佢嘅印象咧評價咧就係一款好好用嘅 3D 建模軟體，免費嘅噃。但係咧，其實有好多人都唔知喎，呢度講。我睇緊佢啲評價，其實有好多人都唔知咧，其實佢可以用呢個非線性嘅影片剪輯噃。咁可能使用界面咧就唔係幾好啦，但係咧網絡上有好多嘅教學啦，同埋說明啦。咁教學我就唔會教大家點樣用噶啦，講真就，我主要都係介紹俾大家睇嘅啫，分享啊嘛，即係俗語都有話，呢一個分金同味係啦，分金同味。睇下先，係啦，入到呢個版面咁 download 啦，跟住下一個咧就叫做 Niceworks 咯。Niceworks 咧就係一個免費噶啦，當然就，但係你亦都可以係去俾錢買一個付款嘅版本，就用佢全部嘅功能啦。但係咧，免費版本咧做到嘅光環咧，同一般影片剪輯軟體咧都係一樣嘅。你又做乜鬼嘢啊？咩 Keeper 行開啦！好，冷靜啲啊！咁不過呢一個嘅 Niceworks 免費版本咧，唯一嘅缺點咧就係唔支援呢一個 1080p 以上嘅畫質輸出，但係咧佢就可以用呢一個 Vimo 嘅網絡串流嘅1080p 同埋720p 嘅啫，係啦。如果你想用專業版本咧，佢呢一度就寫用$400，我就唔知係咪真嘅。不過邊個白超會攞$400去買一個咁嘅咧？就係呢一個 download 啦。跟住我哋又睇下一個啦。下一個咧就叫做我呢一個就唔識讀啦，係 KDenlive。睇下先，佢係搜尋啦，我哋就咁。佢咧就係一款呢個 Linux 咧嘅平台嘅影片剪輯軟體，但係咧佢新啦，呢個算係如果對 MacBook 嚟講嘅用家咧，咁佢就係一個近年咧先喺 MacBook 上面咧就興起嘅，咁嘅當然啦，MacOS 嘅版本咧就可能唔夠 Linux 嘅原生版啦，但係喺免費軟體中咧，仍然係 OK 嘅。呢一個評者咧就覺得 OK 啦。咁呢一個 Linux，
呢一個 K 唔知乜乜鬼呢，咁其實已經就係好長嘅歷史噶啦。咁就係一款嘅專業嘅軟體啦。咁就新增咗多軌剪輯功能，同埋支援更多嘅影片格式嘅效果啦、標題啦、關鍵軸呢，都係一個即係你一個編輯軟體要有嘅功能啦，係咪先？好，跟住我哋講一講另外一個呢，佢個名就叫做呢一個 Just 下卡。好，跟住呢，我哋就搜尋一下啦。咁你就要撳翻去呢一個佢專屬嘅頁面嗰度撳 download 啦。然之後呢，你撳到佢咩啱啱？係咪 hang 咗機啊？太多網頁啦。咁我嘅知識呢，其實呢一個 apps 呢嘅嘢有乜鬼啊？佢呢之前嘅名呢就叫 CINGFX，就係一個可以去整呢一個 2D 或者係 3D 動畫嘅一個軟體啦。咁佢應有嘅功能佢都有嘅，甚至可以話係同 Adobe 咧嘅旗下專業軟體 After Effects 相比啦。重點係佢係免費啊！免費啊！大家期待嘅免費高級 3D 動畫合成軟體終於出現啦。同時係跨屏 macOS、Windows 同埋 Linux 嘅等主要平流啦。雖然用嘅人唔多喎，但係咧設計已經係句Adobe 公司咧就開發咗一個叫做扎沙哈卡嘅 VR 外掛組件，讓佢可以進行 VR 設計。哇！呢一個吸引啊！依家興 VR 啊嘛，呢一個即係呢一個 3D 睇 4D 定唔知 5D 啦。不過似咧有一啲教學都係2013年噶，所以咧如果大家用 VR 嘅模式咧，咁就要即係要摸索一番啦。係咁講噶。好，跟住我哋睇呢一個咧就叫做 AVIDEMUS，我哋唔知點讀，係啦，我英文就唔係幾叻，所以我都唔知點讀，係咪呢個 UX 係 UX 嚟嘅 UX download 啦。咁呢一個 Linux 系統咧係屬於開放式平台啦，因此咧就好多嘅軟體咧都係為佢設計嘅。但係雖然我依家都唔知 Linux 究竟係乜東東嚟嘅，其實，咦，做咩嚟到呢度嘅？要登入㗎？登入就好呢個版面啦，呢一個版面啦。咁不過 Linux 咧唔係 Linux 啊，不過呢一個 Apps 咧同樣有呢個 Mac 版本啦，而且功能咧都 OK 嘅喎。就係同專業嘅比較咧，佢咧只不過係退後咗少少，但係都 OK。而且適用於簡單嘅影片剪輯啦，而且佢都支援各式各樣嘅影片格式啦，亦都可以做咗呢一個 YouTube 影片啦。好，咁我哋介紹咗幾多個啊？介紹咗1、2、3、4、5、6、7、8，我哋介紹咗9個喎。咁其實我覺得呢9個比較好用呢，我就唔敢講邊個較好用啦。如果大家想知道佢哋嘅連結呢，可以歡迎喺我哋說明嗰度呢就會有噶啦。咁今日時間亦都差唔多啦，我哋下集再同大家去拍一啲教學影片或者係啲遊戲影片啦。而且我哋賣關子先，我哋遲啲呢就會舉行呢一個嘅 Steam 抽獎活動，咁就多謝晒 Steam 嘅支持啦，同埋多謝晒觀眾嘅支持。呢個 Steam 抽獎活動呢係抽啲咩呢？遲啲會有公布噶啦，跟住我哋遲啲仲會去玩呢一個 CSGO 嘅一個遊戲啦，就係槍 game 啦。我相信大家都聽過啦，一個 CS 系列嘅有 CSS 啦、CSO 啦，同埋其他啦。咁跟住我哋當然會玩翻呢個 Balloon TD Battles 啦，係咪先？呢咁好玩嘅遊戲點可以錯過噶？跟住我哋仲會去玩呢一個瘟疫公司啊！瘟疫公司係一個幾好玩嘅遊戲，我自己覺得，因為我手機版都有玩啦，而且電腦版都有玩。跟住我哋遲啲又會得到呢一個觀眾咧嘅支持去玩呢一個嘅 Xpeng 11一個飛機嘅遊戲，跟住咧我就可以用一個飛機嘅模擬器去玩啦，係真係一啲
我遲啲會開箱噶啦，又放心啦，大家。咁今日時間差唔多啦，講翻同樣嗰句，即係嗰啲節目咧，臨到最尾都會講翻自己嘅名噶嘛。我嘅節目名係咩啊？我都唔知。好，下集再同大家去玩遊戲啦。等我停一停噶咋。希望大家會中意我哋呢段片啦，記得 like 同埋訂閱。係。補充多少少先，仲有唔知大家有冇睇過一個實況主嘅影片呢？就係玩 CS:GO 啦，咁我就贊助咗，已經送咗一個嘅，多謝晒，唔係應該話多謝晒 CS:GO 系列嘅廠商嘅贊助，同埋多謝 Steam 嘅贊助啦。咁佢已經送出咗一套嘅 CS:GO 嘅邀請碼出去噶啦，咁就價值呢，就大約係100蚊到啦，係咪先？我哋遲啲就會抽呢一個抽一啲嘅邀請碼啦，咁或者抽其他嘢啦。即係可以歡迎大家 Steam 同我加好友啦。當然就做咩仲撈緊嘅。好，今日時間差唔多啦，講多句，歡迎大家下面留言同埋問問題。我哋嘅節目名係 WTO1024。下星期同樣時間收睇，拜拜。